成都有啲咩景點？邊度最多嘢行？今集一次過話過俾你聽。呢度有個商場，除咗可以買衫打卡都唔錯噶。夜晚就去到九眼橋度散下步，中意可以喺度飲杯嘢。我就選擇咗喺度踩下單車，欣賞下成都夜晚嘅景色。原來咁樣踩咗半個鐘咯喎，已經。落雨咧就去到三星堆博物館。究竟呢一個人係拎住啲乜嘢？以前嘅面罩點解要做到咁巨型？就係咁多嘅謎團，吸引到好多人特登上過嚟呢度睇下。有人認為佢係巫師，亦都有人認為係帝王，暫時未有結論。歡迎嚟到星星大團啊！如果你都想知道更多嘅旅遊資訊，記得訂閱呢個頻道啦。由呢個東郊記憶嘅不二門行入去，好快就見到成都兩個字噶啦。如果想影成都兩個字，但係唔想同人逼，記住喺不二門旁邊有條樓梯行上去，喺上面影翻落嚟會更加清晰噶。而家帶大家去睇下呢個位先，好方便咁樣影到成都，亦都唔使同人逼。我見到好多攝影師喺度，你俾錢人影都得。東郊記憶咧係位於成華區一個舊工業區改建而成嘅一個文創園區，保留咗前蘇聯聯建嘅辦公室啦、紅磚廠房、火車頭等等嘅工業遺址。而家呢就集合咗藝術展、文創交流、潮流服裝等等嘅娛樂於一體嘅多元化園區。呢度亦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餐廳。咁我仲見到有一間呢係可以一路食火鍋啦，一度睇變臉嘅火鍋餐廳。呢間係食 burger 嘅，一個 burger 究竟幾多錢？薯條飲品加埋個 burger 就係70零至100蚊左右。如果大家咧都係中意食一啲咧可能西式啊，或者咧一啲網紅啲打卡嘅餐廳嘅話咧，呢一個區咧可能會幫到你哋嘅，因為呢一度咧收藏咗好多唔同咧一啲咧可能食 bagel 蛋糕等等嘅店鋪。呢度咧都有好多咖啡廳可以飲嘢嘅，咁睇下啲咖啡幾多錢先。咁大約價錢咧都係20零30蚊左右一杯。呢區咧賣衫嘅鋪頭咧都好多選擇嘅，咁比較咧年輕啲嘅所有嘅潮牌咧，我諗都集合咗喺呢一區裏邊噶啦。每間鋪頭嘅裝修咧都好有特色嘅，行下我自己都覺得自己好似去咗韓國咁樣啊！啱啱咧就入去問過咧，呢一間嘅鋪頭咧，原來咧係成都一個 rapper 咧去創造嘅，佢呢個服裝品牌。咁咧大概咧一件 T 大概200零蚊左右，咁仲會有啲衛衣啊等等嘅服裝嘅，咁都幾靚嘅。其實佢呢個服裝品牌同埋佢好大間咯。呢度咧仲有一個火車頭市集啦，咁佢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小食可以買到嘅。咁我大部分見到咧佢都係泰國啊或者一啲越南嘅小食為主多嘅。呢度咧就係咧佢嗰個綠皮火車可以打卡㗎啦。而家咧就嚟到咧綠皮火車嘅位置啦。咁呢一個綠皮火車咧，咁其實咧已經而家咧係俾你打卡，同埋裏邊咧係可以飲下咖啡嘅。有好多人咧嚟呢度咧都係想影下呢一架綠皮火車，同佢打個卡㗎。火車嘅外邊咧特別做咗好多唔同嘅打卡位俾大家咧可以嚟呢度影相打卡㗎。呢度咧地方其實都好大啊，分咗東南西北嘅大門。咁喺南大門呢度入去咧，就會見到呢一間咧成都咧而家係非常之紅嘅一間網紅店啊。咁因為裏邊咧係可以幫你化埋妝啦，換埋一啲古裝嘅服裝咧喺裏邊食飯嘅。一路食飯咧就一度會有人表演俾你睇。成個環境咧就好似翻去以前一啲皇帝嘅盛宴一齊食飯咁樣，幾特別嘅。我咧就問咗門口嗰人咧，可唔可以俾我入去睇下？咁我就拍攝咗呢度嘅環境咧，其實都真係幾靚嘅。如果你話多人咧，一班朋友都中意換上古裝一齊食個飯咧，都係一個幾特別嘅體驗嚟嘅。啱啱咧就入去裏邊咧呢間餐廳裏邊睇完佢個環境咧，其實咧裏邊嘅環境都真係幾有排場喎。咁如果咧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咧喺微信度咧打佢哋呢個店名咧，之後咧就可以預約噶啦。原來佢夜晚咧分別有2場啊，咁佢9點幾咧都會有一場嘅。咁如果你喺呢度咧食午餐咧，大概要500蚊左右啦。咁如果咧你化埋妝嘅話，再加多300蚊左右嘅。GoGo Eagle 咧係位於咧春熙路附近一個大型嘅商場啊，咁佢以前咧係一個老牌商場嚟嘅，咁佢重新打造咧，而家就用一個潮流嘅超市概念咧，去集合咗200幾個品牌喺裏邊，咁亦都採用咗咧臘腸狗做核心元素，每層咧亦都有唔同嘅顏色做主題，加入咗好多 K-pop 嘅偶像元素落去，有大大小小嘅免費打卡位置啦，咁佢每個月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咧會喺度舉辦，成為咗而家成都年青人最喜
喜歡行嘅商場之一。佢今日咧就做緊呢一個明星嘅應援啊，所以咧吸引咗好多人喺最底嗰幾層。咁由於呢個商場咧加入咗好多 K-pop 嘅元素，同埋咧好多打卡位啊，而好多咧賣衫嘅鋪頭咧，主要咧其實本身咧都係冇實體店，只有網上店嘅。咁第一間實體店咧已經係開咗喺呢間商場度，所以咧非常之受年青人歡迎嘅商場嚟㗎。佢戶外嘅地方咧都好靚。因為採用咗咧好多唔同顏色嘅元素咧，咁你感覺上咧影相都係好靚嘅。而家咧身處喺6樓同埋7樓啦，咁呢度咧會有好多咧韓式嘅打卡嘅位置咧，整咗喺度俾大家打下卡，亦都有好多韓星嘅嘢咧可以俾大家買噶。咁我仲見到有啲咧韓式嘅化妝咧可以體驗一下噶。哇！你睇下幾靚！如果你中意嗰啲明星，大家坐傾下偈，幾開心。好多扭蛋機啦〜九眼橋咧就係中國成都咧一座橋梁嚟嘅，咁咧佢跨越咗錦江啦，喺橋下邊咧有9個洞咧，所以咧佢就叫做咧九眼橋啦。咁其實咧佢亦都係成都一個咧好出名嘅一個景點嚟噶。咁佢四周圍咧亦都開滿咗好多嘅酒吧啦。咁夜晚嘅時間咧，佢亦都會開晒燈啦，咁係非常之熱鬧噶。哇！去嗰度咧啲酒吧全部咧都係有咧 live band 喺度嘅，每一間。咁亦都有裏邊同外邊可以坐啦。咁今日咧係星期一啊，所以咧佢唔算太熱鬧啊。咁但係咧都幾多人咧坐喺湖邊度望下條橋咁樣影下相嘅。呢幾間咧佢望住咧正望住呢條橋咧，所以特別多人啊，外邊嘅位置。原來成都嘅人係好中意採耳嘅喎，周圍都係啲街邊採耳喎。佢哋採耳咧唔係普通採耳嘅，會見到你自己個耳窿嘅噃。仲有啲免費聽歌嘅添，好得意喎！下邊係喺度按摩緊。記住咧，嚟呢啲遊客區咧，你見到無啦啦有個人好熱情行埋嚟同你握手咧，千祈唔好呃啊！好多時咧都係要叫你俾錢㗎。估唔到喺度用得最多嘅交通工具係踩單車啊！呢度非常之多單車啊，所以咧喺河邊咧，我都開咗啲單車嚟踩下，又或者有時咧行去地鐵站實在太遠咧，我都係會踩單車㗎啦。去到對面嘅成都蘭桂坊，咁位於錦江邊，咁由蘭桂坊集團打造嘅，咁集合咗好多酒吧、夜店、KTV 等等嘅店鋪喺裏邊。咁當日去嘅時候係平日，所以就唔算特別好熱鬧。我踩單車大概踩咗5分鐘左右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對面咧就係四季花街，你見到都好熱鬧嘅。咁呢邊咧，距離咧夜遊咧錦江燈船嘅位置咧，仲有200米咧就會到噶啦。啱啱咧，我哋後邊嘅方向咧就係酒吧街啦。咁呢度寫住咧，其實行過去都係12分鐘左右。呢邊咧亦都有啲位咧係望住河景嘅。如果想夜遊錦江咧，呢度亦都有個東門嘅碼頭，可以咧坐船出去咧遊歷下呢度嘅景色。日間嘅船票就係68，夜間就118。原來咁樣踩咗半個鐘咯喎，我已經。費用係2個半。好啦，差唔多還車啊！帶大家遊歷咗呢個附近有啲咩嘅景點。咁今日落雨啦，如果落雨嘅時候咧，都有啲景點咧可以介紹下俾大家嘅。咁呢個博物館咧都非常之有名嘅，咁好多人嚟成都咧都為咗睇呢個三星堆博物館嘅。咁呢個博物館咧，雖然咧就要坐個零鐘車程，咁但係咧其實你可以選擇 call 車啦、拼車啦，又或者咧喺 IFS 咧下邊咧亦都有一架大巴咧直接可以搭到過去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去咧，咁我要喺微信度打三星堆預約門票。咁可以睇到啦，咁佢即時咧係可以預約嘅，咁你要入翻一啲電話啊等等嘅資料就可以噶啦。咁佢門票咧係75蚊一張嘅。而家行到去 IFS 樓下望下先，一過對面馬路已經見到姐姐喺度舉緊牌，就係買呢個去三星堆嘅車票啦。而家買一張車票啦，就係45蚊來回，25蚊一程。咁佢30分鐘咧一班嘅，咁7點已經開始有車噶啦。咁大概咧
1個鐘多少少就到嗰邊㗎啦。大約坐咗70分鐘左右咧，車程就嚟到啦。咁嚟到之後咧，一落嚟咧就見到有廁所啦。嚟到咧下邊嗰層咧，開始咧會有啲嘢食啦。咁你見到，咁未食早餐咧就可以喺度食埋早餐啦。如果咧你有大型嘅行李咧，可以喺呢個位置咧度行李寄存。咁之後咧就喺呢度入去噶啦。港澳居民喺網上買咗飛咧，就需要咧從人工通道咧嗰度入場噶啦。嚟到展館咧，右手邊咧就會有一個咧簡單嘅行李寄存嘅 locker 位置啦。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呢度亦都有語音講解可以租借嘅。三星堆博物館咧係國家1級嘅博物館，咁佢展示咗三星堆遺址出土嘅珍貴文物啦。之前咧一直都係展示喺舊館啦，呢個新館咧喺2023年7月先正式開嘅。展館裏邊咧展出超過1500件嘅珍貴文物啊，包括咧有青銅器、金器、黃金面具、青銅神樹等等嘅展品咧展出嘅。網上咧有好多流傳同埋猜測，就話三星堆人咧有可能係外星人。喺咁多年前，點解會有一啲咧咁樣嘅科技啊，或者咧工藝咧可以做到咧咁多青銅嘅作品出嚟，仲要咧係咁仔細啦，同埋咁薄噶？由於咧至今亦都冇發現咧確實嘅文字記載啊，咁所以咧對呢個文化同歷史咧有各種嘅猜測。我想展示俾大家睇咧，佢呢啲咧嘅青銅嘅大面具咧，其實真係非常之巨型啊！唔知睇唔睇到咧？究竟當時點解咧要做一個咁大嘅面罩咧？而佢旁邊咧亦都有4個咧嘅方形洞咧，好似咧人哋咧做一個掛飾咁掛住一個面罩咁，但係戴到咁樣嘅話咧，究竟咧係咩原因咧？到而家呢刻咧都仲未有一個咧真正嘅解釋。咁亦都咧有一啲面罩咧個樣貌咧其實係非常之奇怪嘅喎，好似佢眼前面咧會有2碌柱咧突出嚟嘅，咁啊非常之長嘅，咁令到整個外貌咧，其實望落去咧，好似一啲外星人嘅樣貌咁樣啦。1樓呢一度咧，就展出咗一個咧最具爭議性嘅一個青銅像啊！咁點解咧？就係話咧。佢呢個青銅像咧非常之高啦，咁佢手咧做嗰個形狀咧，好似揸住緊一啲嘢咁。咁大家咧到呢一刻咧都仲未揾到咧，究竟佢揸住啲乜嘢咧？呢個高2.6米嘅青銅立人像咧，係三星堆其中一個咧禁止出境嘅展品文物。咁有人話佢係巫師，但有人話佢係帝王。咁暫時咧都係未有結論嘅。博物館咧亦都嘗試喺熒幕同大家一齊咧猜測一下，大家又覺得咧呢個大立人手上究竟拎住啲乜嘢呢？定係其實咧佢根本就係做緊一個手勢呢？咁而家咧嚟睇呢一件咧，就係咧三星堆嘅國寶啊，係館裏邊咧4大禁止咧出境嘅文物之一嚟噶。金棒咧，究竟係金剛棒啊，定係金腰帶啊，定係黃金嘅權杖咧，都冇人去理解到啊。就咁眼見到咧，就係非常之薄噶。大家咧可能都知道咧，如果金咧越薄咧，就越容易咧爛嘅。但係咧，佢呢條咧咁薄，但係可以咧咁完整咁樣保存，同埋咧上面咧有啲花紋嘅，究竟係點樣造成嘅咧？呢一個咧係戴住金面罩嘅青銅人頭像喎。呢個咧同樣都係一個非常之薄嘅金面罩。金面罩咧，其實咧喺其他嘅地方咧，亦都有咧揾過嘅。咁例如可能大家好熟悉嘅埃及啦，例如咧仲會有西藏啊等等嘅地方咧，都有咧揾到咧金嘅面罩嘅。同埋咧，佢呢啲金面罩咧，究竟嘅技術咧係咪喺埃及裏邊咧，或者咧其他國家度傳入嚟中國嘅咧？呢啲咧都係未有結論嘅。呢個博物館咧，樓下仲會有一啲咧三星堆嘅 VR 體驗嘅，咁同埋佢嘅展品咧實在太多啦，有興趣咧自己可以過嚟睇下啦。
提提大家盡量避免假日過嚟啦，因為現時咧亦都係一個好紅嘅博物館啦，平日都係好多人嘅。咁今次嘅分享就差唔多咯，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